咪日日食一包先。第一日去廁所好暢通，跟住我嗰啲筋骨咧就可以企直唔痛。咁你食呢個素時刻嘅感受係？我精神咗㗎，同埋有動力去做任何嘢。我頭先咧係幫你測咗啲你嘅磁場信息嘅。其實證明咗我嘅概念，磁場能量的重要。咁試嘅時候咧，我幫你調咗你嘅能量磁場。另外咧就係啲情緒。另外咧就係一個你嘅願景啊！你想你個人健康，亦都將健康帶俾全世界。呢個就係未來我哋係啦大健康。但係咧，我就見到咧，你嘅磁場啦，同埋潛意識裏面咧，即係以往一啲經歷咧，係阻住你去前進。咁頭先咧都幫你調和咗。Hello，Janet 你好啊。係。咁咧今日咧，我想訪問下你咧，你認識咗素時刻幾耐啊？應該疫情之前。跟住真正咧就認真食咧就係近。認真食咧就係最近。點認真食法啊？有咩幫助啊？咪日日食一包先。第一日去廁所好暢通，跟住我嗰啲筋骨咧就可以企直唔痛。以前咧就掹得好緊要嘅。跟住依家今次就買咗成箱添。係啦。今次點解一次過又買咁多啊？準備點樣食啊？應該係代兩餐。代兩餐添。早晚。唔怪得話下次見我一定好大進展啦。係啦。同埋頭先咧，我哋傾偈嘅時候，你提過咧，你話出邊嘅食物咧好影響你，係咩意思？黐肥。哦，係，呢個我都有面對。同埋好多毒素啊！我發覺。出邊嘅食物。係啦。咁你食呢個素時刻嘅感受係？我精神咗㗎，精神有動力去做任何嘢。太好啦！咁今日咧，我又俾你試咗 Healy 機喎。有咩感受咧？我頭先咧係幫你測咗啲你嘅磁場信息嘅。其實證明咗我嘅概念，磁場能量的重要。今日同你測嘅時候咧，都發覺咧你嘅能量其實好高喎，去到90。其實呢個咧已經我哋 Healy 咧出咗有6年幾㗎啦。係啦，我哋一直咧都有好多朋友一齊使用啊，提升自己嘅能量場啊咁樣。咁試嘅時候咧，我幫你調咗你嘅能量磁場。另外咧就係一啲情緒。另外咧就係一個你嘅願景啊！你想你個人健康，亦都將健康帶俾全世界。呢個就係未來我哋係啦大健康。但係咧，我就見到咧，你嘅磁場啦，同埋潛意識裏面咧，即係以往一啲經歷咧，係阻住你去前進。咁頭先咧都幫你調和咗。咁今日咧亦都咧好開心，你被我邀請去試用部 Healy 機啦。係，呢個係亦都係我嘅幸運吧。係啦，因為亦都我咧係見到你能量都仲未夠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下3輪嘅能量啊，即係我哋講緊腎啦、腎氣啦。跟住咧，你又同我講，原來隻腳咧今日係咪話呢幾日都有啲狀況，水腫定係點樣？係。因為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呢幾日係腫嘅，因為我將你一盒咧就送俾新加坡嗰個朋友。咁我另外2盒咧就我自己食。咁所以短間咧，我發覺我嗰個轉好嗰個反應啊，係非常之好啊。咁所以只要你哋肯信同埋肯去認真去食嘅話咧，根本就係好快就可以改善到好多健康嘅問題。呢個係真嘅。係真係㗎。我見到太多啦。相信先得㗎。咁今日咧借埋個 Healy 俾你咧，就想你個能量磁場更加好啦，毒素排得更加好啦。等下個禮拜咧再見你嘅時候，有個大嘅進展。應該測部機嘅時候應該會係相差好遠。咁祝福你用完之後咧就更加好。多謝晒。好，多謝你分享。